我一手製造出嚟嘅人造人，佢係一個可怕嘅惡魔。哎呀，我覺得好肚餓，唔介意嘅就攞去食啦。唔緊要噶，放心啦，絕對冇落毒。嗱，不過咧，我去完廁所冇洗手，所以唔可以親手攞俾你啦。食啦，嚟啊！係咁，我唔客氣啦，我一口氣食晒佢啦。係啦，你特登由非洲嚟呢度參加比賽，真係山長水遠咯。行程都應該好頻撲喎。係咁，你咧，大叔啊，你喺邊度嚟㗎？墨西哥啊！嗱，你睇下。啊！佢哋係大叔你嘅屋企人啊？呢個係啱啱出世冇幾耐嘅兒女，真係好鬼死趣致嘅。佢竟識講爸爸呢一單字發音。咁你離開咗屋企咁耐，佢哋咪好掛住你咯？我哋啲墨西哥格鬥街本都好難揾到食㗎，所以我哋為咗兩餐，多數都會離開自己嘅家鄉，山長水遠去到第二度揾食嘅。啊，係啦，老兄啊，不過咧你都要小心啲喎。吓？點解啊？咁耐以嚟我都參加過唔少大型嘅比賽啊，不過今次都算係最大型嘅啦。點大型法？我又唔知應該點樣講俾你聽喎。其實咧，我睇今次呢一個所謂黃中之王生死之戰，實際上係一次以麥斯會選手為中心嘅比賽，佢就可以話想壟斷獎項啊！而家諗起你都有啲後悔，開頭諗住唔使錢，所以咪上當嚟咗咯。老實講啊，我哋啲普通選手全部都只係會俾麥斯會利用嘅啫。加魯西亞選手到你出場啦！係啊，你要小心啲啊！冇問題嘅。係啦，我有啲好嘢要送俾你，睇下。呢個係我最細個仔整俾我嘅平安護身符，得唔得意啊？我將佢送咗俾你啦。但係呢樣嘢對你咁重要，我又點可以收咗佢啊？唉，唔好客氣，收咗佢啦。橫掂我都諗住打埋呢場比賽就退休，唔再參賽噶啦。我已經決定咗咁做啦。老兄啊，成年都不斷參加比賽，過住啲打打殺殺嘅日子，我而家已經覺得好厭倦啦。我覺得家庭先至係最重要嘅。講開又講啊，你都快啲成家立室，生翻個 BB 仔玩下啦。你都係一個好男人嚟嘅，我諗你一定會有心愛嘅女朋友嘅，係咪？你係指我女朋友海倫啊？你唔好介意啊，人年紀大咗就係咁噶啦，講嘢長氣一啲。傻啦，我又點會咁諗先得嘅？好啦，再見。加魯西亞，你要俾啲心機啊！我俾心機。喂，打佢！好啦，決賽第一個回合嘅第7場比賽開始啦！今次會勝出嘅，佢就俾墨西哥嘅格鬥家加魯西亞。Jason 呢？加魯西亞，墨西哥嘅大叔。老兄啊，不過你都要小心一啲啊！咁耐以嚟我都參加過唔少大型嘅比賽，不過今次都算係最大型嘅啦。今次實際上係一次以麥斯會選手為中心嘅比賽，佢哋可以話想壟斷獎項。而家諗起都有啲後悔，我哋啲普通選手全部都只係會俾麥斯會利用嘅啫。唔通你實在太過大意啦！麥斯會嘅選手好可能會傷害佢，邊個咧？究竟大叔嘅對手係邊個咧？成日過住打打殺殺嘅日子，我都厭倦晒啦。你都係快啲成家立室生個 BB， 照我睇你一定係有一個心愛嘅女朋友嘅。呢個人啱啱出世冇幾多嘅兒女啊，佢真係好鬼死趣致嘅。而家已經識得講爸爸呢啲單字發音。我覺得佢呢招同楊思鵬嘅8步神拳好似冇乜分別。史克兩佢係白華拳最高級師傅，而佢對氣功嘅認識，佢碌碌啊就已經睇得出啦。真係講都冇人信，竟然連我咁好眼啊都會差啲走龍啊！
照你咁講，即係已經睇得出啦喎，係咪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嗱，你睇下，竟然俾我喺出面垃圾桶揾到2個未食完嘅飯盒啊！真係 lucky 啊！我叫你睇 TV 啊，唔係食飯啊！快啲講清楚啦！點睇啊？呢啲咁嘅邪方妖術並唔係中國嘅拳法嚟，但以力量嚟睇，呢個人嘅實力都唔嘢少，而且動作好密切，相信佢一啲都唔簡單，好型！危險啊，小心啲啊！點解㗎？咁就緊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嗰個大叔點解無端端會咁嘅？而家開始啦！亂的牙火，一得天下，萬聖腰痛，食慾不散。有冇搞錯啊？求其揾啲字拼埋當練就，你個咁唔學咩？即刻白痴嚟㗎！嗰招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個麥師會嘅選手咁犀利嘅，好似打不死咁喎。雖然佢喺麥師會都算幾強嘅選手，但係經過我哋改造，佢仲犀利過以前。哇！點解會變到咁犀利㗎？呢個 Jason 經過我哋塞巴拉斯精心改造之後，已經變成一個發電人類啦。發電人類？係啊，我係以即天文呢一種特別嘅原理，將佢改造成為一個可以由身體入邊發出10萬瓦電力、有無限能量嘅發電人類啊！佢即係好似一個有人造雷電功能嘅人一樣。人造雷電？冇錯啊 ，Jason 嘅身體有正極電荷，佢可以令到對手嘅體內能量變成負極電荷，所以無論對手走到去咩地方，正負兩極都會互相吸引，所以 Jason 一定可以打敗對手啊！最近距離放出嘅能量最大可以去到36000度，真係唔講得笑啊！如果中招，佢嘅對手就會俾佢燒到變成一嚿炭啊！哇！原來佢個背脊係有秘密武器㗎？唔係啊，佢只係插電啫。比特盧選手，到你出場啦！好啦，結束第一個回合第10場嘅比賽，我哋好快再見到麥師會嘅一位新星出場啦！佢就係迷到萬千少女嘅靚仔新星，請大家歡迎華莎。你又似你啊！你哋麥師會嘅人一啲人性都冇，真係奇啦！彼得盧點解會咁樣？原來嗰位加路西亞大叔係一個好人嚟嘅，但係就俾你哋班衰人殺咗。你哋班衰人，我彼得盧係絕對唔會原諒你哋嘅。有異味，係咪你放屁？抵你死啊！周圍真唔知垃圾聲。彼得盧選手真係好犀利啊！睇嚟佢完全冇留手，不斷咁攻擊對手喎。想打死人咪停手啊！太殘忍啦！小魔鬼！邊個係魔鬼啊？呢班人究竟係咩人嚟㗎？頭先麥師會啲人打上加路西亞大叔嗰陣，我哋一樣喺度大聲叫停手，但係又有邊個會理我啊？豈有此理啊！呢個係我啱啱出世冇幾耐嘅兒女啊！佢真係好鬼死隨字㗎，佢已經識得講爸爸呢單字發音啦。冇錯啦，我有啲嘢送俾你啊！嗱，你睇下。送俾我？呢個係我最細個仔整俾我嘅平安護身符，係咪好得意咧？我諗呢樣嘢會為你帶嚟好運，對你好有用㗎，收咗佢啦。老兄啊，我哋食啦，你可以放心㗎，絕對冇落毒㗎，食啦！彼得盧啊，快啲停手啊，咁樣會打死人㗎！彼得盧啊，好好地生存落去。加路西亞，加路西亞，加路西亞！我一定唔會原諒你哋嘅，我一定要打到你哋粉身碎骨，渣都冇得剩啊！彼得盧，彼得盧，呢條技術格鬥比賽並唔係為咗要殺人嘅，係為咗要救人啊！亦都係借機會提高自己嘅力量。但係師傅，每一個回憶咧都會成為一個好好味嘅果實，呢啲果實咧就會變成好多種子，不斷咁繁殖落去嘅。我哋要通過格鬥比賽，希望可以成為好多人嘅種子啊！所以我哋喺回憶裏邊要盡量保存啲令人開心嘅嘢。不過，彼得盧啊！
高超嚟者，啲大仔做咩咧？彼得羅，究竟彼得羅點會變成咁？喺當時我仲未知道真正嘅原因係咩。不過我喺彼得羅打敗對手離開會場嗰陣，由佢嘅背影度，我可以見到一股新嘅鬥志燃燒緊。我知道而家喺佢嘅心裏邊有一股頑強嘅鬥志。